新一個嘅超球季就喺嚟緊星期六就嚟緊嘅今個星期二開始啦。曼聯嘅比賽係星期六就會有嘅。今次個錄音咧，咁就好久啦，冇同大家見面啦。今次咧就好特別咁啊，用個新嘅手機同大家錄音，咁希望大家都聽得明啊，聽得清晰嘅。咁咧啊，曼聯喺呢個球季啦，咁已經就預備嘅情況都算係咁睇下各位球迷點睇。咁以我角度嚟講咧，咁其實就準備得都算係唔錯啦。咁暫時咁睇下我哋組軍嘅情況，咁其實基本上現時就已經有幾位嘅中場加盟咗啦。咁嚟緊仲可能仲會有陸續有左手或者中場嘅球員都會加盟啦。咁我哋星期六就會對住後座考生嘅。咁就睇下我哋第一場嘅表現會變成點啦。咁如果蘇花由備戰啦到季尾嘅情況，咁我而家都算少少嘅，即係對於曼聯球迷或者先講我對於上一季嘅總結先啦。咁其實上一季嚟講，其實都係一個幾驚險嘅球季嘅。咁因為我哋有大半年嘅時間啦，我哋係有成半年嘅時間有教過我哋。可惜去到12月尾啦，1月頭嘅時間，咁同管理層有啲嘅問題啦，咁所以就有卡數接手啦。咁好慶幸啦。咁其實就係因為阿波險嘅根基咧，咁令到卡叔喺接手之後，咁可以就令到曼聯就可以順利咁喺第三名出線。咁當然啦，卡叔佢有部分嘅領軍方式會令到球隊嘅成績有所提升咧。咁例如所依家卡域卡咧，喺今屆嚟講就係我哋嘅正人嘅領隊啦。咁蘇花嚟講，我哋其實睇到幾場嘅友誼賽啦。咁其實當然我哋都會睇到球隊會有啲問題嘅。咁相關管理層咧都着手去處理㗎啦。咁希望喺我哋嚟緊頭一場之後啦，咁陸續就可以見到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我要話今季有啲咩成績，咁當然啦，希望我哋繼續可以喺前列先啦。咁當然啦，你話冠軍嚟講咧，咁我就唔係話咁大期望話我哋今年仲可以話追求冠軍。咁當然啦，如果有機會當然係最好啦。咁其實咁當然而家暫時睇，其實我哋嘅組軍都理想嘅。中場嚟講，我哋見到有泰文斯嘅加盟啦，仲有新道嘅加盟。咁當然仲喺新球員我哋仲有一個門將啦。咁另外都有一個年輕嘅熱刺過嚟嘅中場球員都嚟咗嘅，同埋打翼嗰邊嘅位置嚟嘅。暫時咁睇啦。咁其實組軍嚟講，算唔算係話好理想？咁當然未係啦。咁未必係每一個球位置都可能有一啲嘅適當嘅球員啦。咁但係暫時嚟講，其實都對於曼聯喺個球季嚟講，其實暫時因為始終都未開始啦。下個星嚟緊呢個禮拜就係第一場比賽，咁可能我哋都會睇到呢場啦，先至去話有一個好
嘅一個詳細嘅即係個人簡單嘅分析啦嚇。咁但係當然啦，就住而家嚟講，當然啦，我哋誒球員嚟講就陸陸續續都已經就位㗎啦。咁我哋慶幸啦，咁世界盃期間有一啲球員，就好似馬天尼斯啊，甚至係雲奴咁，其實都已經翻返嚟㗎啦。咁相信嚟緊係我哋嗰幾場聯賽啦，咁可能就可以咧再慢慢配合翻咧，咁就狀態咁當然慢慢都要提升嘅。咁即係要睇下球員喺啱啱歸隊嘅情況之下，咁慢慢去有一個最佳狀態地去令到個狀態提升啦。咁當然穩陣都即係整個球隊嘅穩定都非常之重要嘅。咁當然啦，都暫時嚟講就萬字一個雙邊嘅啫。咁好可惜啦，咁喺第二、第三場嘅友誼賽就見咗佢㗎啦，因為人傷關係。咁所以咧嚟緊就傳緊就係巴應該就已經搞差唔多搞掂。咁就大家再睇下新報道係咪真係已經確定咗啦？就已經確實加盟啦。咁有佢咁當然啦，曼聯喺首場聯賽之後咧，咁或者可能再要等一等啦。傳聞因為加拿巴都係有傷嘅，未必咁快可以上陣嘅。咁當然啦，佢嘅本身佢嘅技術啊，咁各方面其實就已經係非常喺英超嚟講咧，咁其實就已經得到肯定嘅。咁而家暫時就睇個主觀方針嚟講咧，尖都係要同近幾近呢個加一樣啦，都係一個唔係話一定要買大牌啊，甚至係個即係類似，即係我哋玩遊戲講，好似一啲抽卡啊咁嘅心態去玩啊。咁當然啦，呢個心態會非常之好嘅。咁大家見仁見智啦。咁我嚟講，如果係幫入到球隊，亦都符合到尖佢整個嘅方針嘅話，咁如果為球隊利益着想嘅話，咁或者球隊嘅成績着想而有所嘅一啲嘅選擇咧，咁我都對於嗰啲產品有啲嘅體諒嘅。咁亦都嗱，咁暫時呢幾個球員嚟講，新球員泰利文斯啦，甚至係信道咧，咁其實都已經喺什麼嗰個係沙杜士，咁已經喺幾場友誼賽都有上陣過啦。泰利文斯都算係兩眼嘅。咁當然啦，新加入嘅車仔加盟嗰個嘅中場沙杜士咧，咁暫時嘅表現但係都唔會太失禮。咁嚟緊我哋而家準備咗最後勝啦。咁陣容點排大概會係點啊？咁就要睇下卡叔喺而家現時經過咁多場嘅訓練啦，甚至係而家需要嘅球員嚟講，咁究竟係狀態會係點咧？咁嗰啲話甚至係世界盃賽後咁啱翻嚟嘅球員，佢哋係點樣去做一個配置？咁相信咧，都係對於卡叔嚟講係嘅後對聯賽後勝對後勝呢場聯賽嘅第一戰係咩陣啊？甚至係咩球員出去咧？咁相信都係考驗緊頭一刻嘅。咁我唔現階段嚟講，因為未話完全球員嚟晒，咁所以就唔可以話大概話上正選後備大概係邊一啲球員。咁嚟講當然有啲心水係一定會有㗎啦。咁澳門嚟講一定係拉檸檬仔係咪先啦？咁如果後防嚟講，暫時嚟睇啦。咁因為係陣亂，如果我理想當然係如果右後衞講，當然可能
馬沙或者係達洛士啦，咁然之後中堅嚟講，咁當然係如果而家都啲嘅四後衞嘅時候咧，咁迪力斯啊，再可能就拍住係約羅啊咁，咁呢個咧有個唔錯嘅選擇。咁當然啦，左邊嗰方面咧，我完全嚟講，因為暫時未有新球員，咁唯有暫時係所以先嘅。但係如果之後有新球員嘅話咧，咁當然希望有一個好好嘅球員可以頂到所爾呢個位啦。咁呢個暫時就我哋嘅四後衞嘅一個嘅少少嘅短暫嘅排陣啦。咁如果我哋中場五人嚟講咧，咁右邊當然希望繼續有阿馬仔啦。咁如果中間嚟講嗰兩個點，甚至係防中嚟講咧，咁當然啦，希望有文路啊，或者係山道斯啦，甚至係泰利雲斯嘅。咁左邊嚟講啦，咁多古當然係其中一個啦。咁但係而家仲有多一個選擇，當然係我哋嘅回歸翻嚟嘅拉舒福特啦。咁暫時嚟睇咧，咁表現都唔錯嘅。咁當然仲有我哋喺成個中場嚟講，其實都有唔少嘅選擇。咁包括古雅啦，甚至麥布莫都可以係勝任呢個位置嘅。咁所以咧，呢度嚟講咧，咁暫時咁多先。咁如果前鋒嚟講，咁當然係石士高係首選啦。咁有時沙士都會走嘅。咁而家我哋頭先我都講啦，就古雅同埋麥布莫其實都係可以喺前線上面咧，就一個可以話慢慢合理嘅。咁就睇下卡叔點樣喺呢個部署上面會係點樣咧？當石士高可能有傷嘅時候，咁究竟點樣去有其他嘅球員啦？咁當然啦，後補嗰方面，咁今年都有啲新球員會見到啦。蘭斯啊、天堂仔啊、奧比馬田咁繼續都係等啊。咁其實都陸續係見到仲有啲年輕球員係喺我哋嘅一隊嘅都有訓練嘅。咁就睇下我哋下一季有冇機會睇下到呢一班球員喺呢個球季尾啊，甚至係季初嘅備戰嘅時間啦。咁佢哋嗰個狀態啦，咁係點？咁而家數法嚟講，其實後備係會比正選係嗰班落成日籌嘅，咁可能因為始終未必有話要出去打世界盃啦，咁所以狀態可能會比較好少少。咁當然啦，而家現時嚟講，咁我講咁左閘嘅呢個問題係幾大，咁友誼賽其實都已經睇到嘅，咁只不過暫時高層都可能因應情況啦嚇，咁其實仲即係仲物色緊佢一個疏遠嘅替補方案，咁希望盡快有啦。咁呢個咁當然對於成個曼聯整體嘅成績其實都有一定嘅影響嘅。咁如果真係冇球員加盟嘅話，咁甚至替補方案會係點啊？咁點樣咧？咁相信咧依家就仲係決策緊。咁到最後啦，咁差唔多尾聲，咁係嘛？暫時希望曼聯今季成績會係大概我嘅個希望咧。咁其實無論杯賽好啦，聯賽好咧，咁其實都係一個比較理想嘅位置，就我已經覺得係有咁多聯賽，咁當然希望繼續係有歐聯咁呢樣嘢嘅。其實係對於曼聯未來嘅收入啊，甚至係吸引球員加盟，咁都係一個嘅必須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杯賽嗰啲，咁當然都希望佢哋盡力爭取最好嘅成績啦。咁去令到我哋有咁多個本錢去買個球員，慢慢去孕育翻我哋應該曼聯應該有嘅表現，咁已經係對於球迷有交代㗎。
係咯。咁我今次嘅分享希望大家都聽得明，或者係甚至同大家嘅睇法都差唔多啦。喺度祝福曼聯係嚟緊呢個球季，咁會係一個理想嘅成績嚟嘅。咁穩穩定定咁去迎接我哋新嘅球季，打好基礎啦。咁到季尾，希望我哋都會有一個好理想嘅成績，卡屬都希望卡屬係佢頂得住嘅壓力咧，去喺我哋嘅個球季咧，咁可以無論排陣又好，甚至係佢用人方面咧，都可以得到一個理想嘅發揮。暫時係翻去咁多先。如果喺我哋開咗季之後，觀察之後咁再睇下我哋仲有乜嘢可以嘅分享俾大家啦。暫時咁多先。多謝大家收聽收睇。下次嘅錄音再見，拜拜。